歡迎蒞臨 TTCT 424劇場參與森林險遇之演出。為保障大家嘅觀賞體驗同安全，請留意以下事項。演出期間會使用強光、閃光燈同突發性燈光效果，可能會對部分觀眾造成不適，敬請留意。同時，演出期間請勿隨意走動，請勿拍照、錄音及錄影。多謝合作。演出即將開始，祝各位觀賞愉快。傳說中呢一片森林成日都會有妖怪出現，所以大人都禁止小朋友入去。久而久之，呢片森林就變咗個個都聞之變色嘅禁地。一切起源都係10年之前。桃園鎮入面有兩兄弟，佢哋一齊競爭鎮長之位。喂，細佬，而家鎮長呢個位為嘅係呢個鎮嘅居民，而唔係為咗你自己啊！遲啲你大個成熟咗之後，呢個位自然就俾你。好啊，我明噶啦，咁我返去先噶啦。魔法書，哈哈，終於俾我揾到方法可以攞返我嘅鎮長之位啦！書入面記載，只要集齊5樣材料，就可以有強勁嘅力量。於是佢一心想搶返鎮長之位。第一樣係淨係深夜先會出現嘅幽靈花。呢一朵花佢守咗3個月。揾咗咁耐，我終於揾到呢朵識發光嘅花啦。第二樣係千年蛇骨，要喺懸崖峭壁上面揾到千年大蛇嘅骸骨。而呢個千年蛇骨，佢揾咗2年，終於都俾我揾到啦。第三樣係喺險峻樹下嘅奇石。第4樣朝露精華，要連續執99日第一滴嘅朝露。而呢一滴嘅朝露，佢儲咗2年。集齊咗4樣材料之後，佢鎖定咗最後1樣材料，純真細路嘅心。佢喬裝落山散播可以實現願望嘅魔法果實呢個傳言，等待天真嘅小朋友自投羅網。小新，你有冇聽到女叔琴日講嗰啲嘢啊？乜嘢啊？你又聽到啲咩八卦嘢啊？佢話後山森林度有棵識發光嘅樹，樹上面結住啲可以實現人嘅願望嘅魔法果實喎，不如我哋一齊揾下咯。琪琪，你唔可以亂嚟喎！大人成日話後山好危險，係禁地嚟噶，唔可以亂入噶。但係女叔話佢親眼見過喎。唉，女叔講古仔呃細路仔，咁你都信？就算真係有魔法果實啊，都係謠言啫。但係嗰棵樹嘅果實可以實現人願望嘅話，我想攞嚟醫我婆婆對腳啊。婆婆佢成日痛到夜晚瞓唔着，晚晚都喺度嗌痛，但係朝頭早又會同我講佢每一啲嘢都冇。琪琪，我知道你擔心我啊，但係我真係好想醫我婆婆對腳啊。我明白你心急，但係後生真係好危險啊嘛，聽我講唔好去，好唔好？唉，好啦，我要翻屋企做功課啦，你記住唔好亂嚟啊！如果真係有魔法果實，我一定要試下。琪琪，你返學啦？係喎，女生啊，你經常研究啲花草樹木，學校啲植物都係你打理嘅。咁你係咪去過森林啊？我聽講森林裏邊有魔法果實，我好想去揾下。
我確實去咗好多次，但係你一個細路女嘅話，入到森林入邊嘅話，會有好危險㗎。婆婆對腳最近成日痛，所以我想用佢令婆婆對腳好返。婆婆平時好錫我，所以我唔驚㗎。真係有孝心喎，但係就係我講乜嘢你都去冒險㗎啦。攞住我呢度有張地圖，係我後生嘅時候畫嘅地圖。不過一定要注意危險啊！好啊，我會睇住你㗎啦。多謝梁叔。唉，一定要小心啲啊！哇，原來森林裏邊係咁嘅樣㗎，啲花好香啊！跟住我會行呢邊，然後轉右。唉，好耐冇見過咁活生生嘅人啊！哇，嚇死我啦！喂，細路女，你咁嘈做咩啊？嘈住我瞓覺喎！你識講嘢嘅？廢話，我唔識講嘢，唔通你識講嘢啊？咦，等等，你真係識講嘢喎！哇，係人嚟嘅喎！好耐冇見過真人啦！你係咩樹嚟㗎？點解識講嘢嘅？我係樹精，不過你唔使驚，我唔會食人㗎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係喎，你有冇聽過魔法果實啊？魔法果實咩嚟㗎？未聽過喎。據說係一種可以幫人實現願望嘅果實。我婆婆對腳痛咗好耐，我想用佢嚟醫好佢啊。哦，咁你又幾孝順喎。喺森林深處可能會有你講嘅嘢，不過我冇去過，嗰度環境全部都一樣，好容易蕩失路嘅喎。你一個細路女過唔到去啊？我得嘅，多謝你啊，樹樹。樹，我叫樹精啊，唔係叫樹樹啊。知啦，我走先啦，樹樹，拜拜啊。喂，唔好去啊！喂，唉，個細路女咁硬頸嘅。唉，好攰啊。喂，細路女，你一個人入嚟㗎？喂，你又係咩嚟㗎？呢度啲嘢全部都識講嘢嘅咩？梗係啦，我係森林使者小七啊，平時喺森林度負責傳遞信息㗎。咦，你自己一個人入嚟做咩啊？我係入嚟揾魔法果實㗎。吓？森林入面有呢啲嘢㗎？好似冇聽過喎。你揾嚟做咩㗎？我揾你醫好婆婆對腳。哎呀，呢度有時會有野獸出沒，好危險㗎。你快啲返去啦，屋企人會擔心你㗎。唔得啊，我一定要揾到魔法果實㗎。唉，你真係，唉，算啦。咦，前面好似有啲嘢喎。
咦，小朋友，你一個人喺度嘅？你又係邊個啊？我叫黃伯伯，係呢片森林嘅守護者。我住咗喺度好多年噶啦。哦，係咁啊，黃伯伯你好啊。你一個小朋友入嚟呢度做咩啊？我入嚟有魔法果實嘅。魔法果實，你又知呢件事嘅？我聽學校個校工講嘅。咁你都幾有吉事喎，一個人入到嚟呢度。你應該都行咗好耐啦，要唔要休息下？唔使啦，我想快啲揾到魔法果實啊。咁我帶你去揾魔法果實好冇？真係㗎，多謝你啊，黃伯伯。魔法果實就喺呢棵樹嗰度噶啦。啊！但係呢棵樹睇落去冇果實噶。你要摸下個樹幹，佢先會出現噶嘛。哇！咩味嚟㗎？好暈啊！哈哈，10年，孩童之心，我而家終於可以有方法攞翻我嘅桃源鎮啦。雷叔，你有冇見到琪琪啊？我揾佢有。雷叔，你有冇見到琪琪啊？我揾佢有啲事啊。誒，佢頭先走咗喎，可能去咗森林啊！太危險啦啩！佢自己一個就去咗，唔得，我要即刻去揾佢。誒，天就要黑啦，你哋要早啲返嚟啊！知道啦，雷叔。琪琪，琪琪，你喺邊啊？喂，你係咪揾緊個細路女啊？邊個喺度講嘢？雀仔識講嘢嘅？你又知嘅？而家唔係講呢啲嘅時候啊！佢跟咗個奇怪人走咗啊！咩話？咩人嚟㗎？佢哋而家喺邊啊？快啲跟我嚟啦！咦？呢度係邊度嚟㗎？放開我啊！收聲啦，好快完噶啦。你我，你都唔係守林人。梗係唔係啦，我係10年前失去咗鎮長之位嘅黃伯。你睇下呢度每一樣嘅材料，我用咗好多年時間先收集到噶。啊！你想做咩啊？我想要嘅係你嘅心，只要我有埋你嘅心，我就可以獻祭俾古老嘅魔法，去搶翻我嘅桃源鎮。唔好啊！婆婆，謝生救我啊！你點嗌都冇人嚟救你噶啦。咦，琪琪喺呢度喎，點算好啊？我點樣救佢啊？咪住先，佢話要用魔法陣獻祭佢，咁即係要多啲時間啦。我記得好似書裏面講過，如果施法被打斷或者材料擺錯位，咁就會反噬。啊，我有一個計劃。 10年，我用咗10年啊，終於集齊晒呢5樣材料啦。到你啦！ 5才齊集，獻祭同心，上古魔神賜我力量。搞錯啊，仲有個細路嘅，快啲走！想走冇咁易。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啊，唔好唔好啊！呢啲就係反噬。嚇死我啦！冇事啦，冇事啦。唉，如果唔係我就唔會搞成咁樣啦。我明白㗎，你都係因為想幫婆婆啫。不過你要記住啊，我哋要商量下先啊，唔可以自己一個人去冒險啊。知啦，我以後一定會揾人商量咗先去行動啊。我哋走咯。好啊。